Hello，大家好啊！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今日話啦，我哋要嚟到石嶺銀灘5期維港灣呢邊小地塊啦，都係揾到一套非常之筍嘅呢個筍盤啦。我哋路上而家賣緊嘅都係90幾萬一套嘅，都係一樣嘅戶型，100個平方啊，3房2廳2衛嘅設計。跟住嘅話啦，呢套房嘅總價先至628000就可以攞地。嗱，先睇下呢套房嘅景觀先。哇！呢個冇地海景真係好舒服啊！因為呢棟樓話啦，前邊係冇嗰啲地可以起到樓啊，所以話啦，後期都係呢樣嘅景觀啊，唔使擔心。因為我哋呢一棟嘅話啦，而家就係維港灣小地塊最前排嘅呢一棟嘅呢個位置，同埋啦，我哋維港灣呢邊交通都非常之方便㗎。我哋維港灣大地塊嗰邊啦，就有京橋巴士可以坐啦，25蚊一個人可以直接坐翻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嗰邊，同埋啦，我哋樓下呢個位嘅話啦，就要直接去3期海鮮市場同埋1期銀湖市場嘅呢個穿梭巴士啦，穿梭巴士係免費嘅，直接帶我哋業主直接過去嘅，同埋啦，我哋前面嘅話啦，都係有呢個東大飯店啦，都係經營咗30年嘅呢個時間啦，同埋嗰邊嘅嗰個海鮮嘅碳鮮嘅呢個海鮮餐廳啦，都係開放式嘅，非常之美觀，望海景邊食海鮮，非常之舒服。主要話啦，我哋呢棟樓落樓就可以到嗰個沙灘啦，沙灘1號就係嗰個位置啦，非常之方便。落樓70米左右過個馬路就可以去海呢邊去游水啦，游完之後啦可以翻嚟沖涼啦，都係非常 OK 嘅。咁不妨跟住我哋鏡頭，我哋一齊望一望呢套房呢邊嘅呢啲情況啦。好，咁我哋而家話啦，就睇下呢套房嘅呢個情況先啦。首先可以睇到呢個非常之大嘅呢個露台啦，都係有10個平方左右啦。哇，真係好闊落，喺呢度飲杯咖啡睇住呢個海景，心情都係唔一樣喎。同埋啦，我發現一個優點就係呢套房嘅優點就係咩呢？就係門口呢個花園啊，其實呢個業主可以自己用嘅，因為點解呢？你可以睇隔離嗰個業主，佢門口係種咗呢個花花草草啊，所以話啦，我哋呢套房嘅話啦，面前都係有幾個平方可以延伸出去，喺呢度開個門跟住嘅話可以擺啲花花草草，都係冇問題嘅同埋啦，咁我哋落台嘅話啦就睇完啦，我哋睇下房間裏邊嘅情況啦。首先嘅話啦，呢個推拉門就係開發商嘅交房標準嚟㗎啦。後期業主都係擺咗一個呢個防蚊嘅呢個網啦，都係非常之實用㗎呢邊5期維港灣嘅交樓標準都係比較高啲㗎。我哋睇下呢個客廳嘅情況啦，開間都係有3.6米呢個大開間，同埋啦業主可以睇得見。佢呢個牆身嘅話啦，全部係重新做過呢個油漆用咗呢種藝術漆，都係比較防潮啲咯。同埋啦，都係非常之好睇美觀跟住嘅話啦，呢邊嘅話啦係做咗一個電視嘅呢個背景牆啦。呢種嘅話啦，都係呢個貼紙嘅呢種都係 OK 嘅，可以用嘅。呢個電視櫃同埋啦，上邊可以擺呢個電視機中間嘅話啦，仲可以擺呢個茶几，都係冇問題空間都係好闊落嘅。咁我哋睇下呢個餐廳位啦，可以睇見呢個餐廳位都係非常之大，可以擺到個6人位呢個大窗台，跟住嘅話啦，或者話擺個圓桌都係 OK 嘅。喺呢邊嘅話啦，有好多業主都中意喺呢邊做呢個餐邊櫃儲物空間就比較好啲啦。咁我哋睇下呢個藥明嘅呢個情況啦。首先嘅話啦，我哋呢套房係一個1樓1樓嘅話啦，可以睇見唔使搭電梯直接入嚟就係呢套房啦。就到時如果話呢套房停咗電都唔緊要，我哋呢套房係唔使行樓梯，唔使去嗰個坐電梯嘅，直接行路就可以到噶啦，非常之方便。停電我哋都唔使嚟嘅。跟住嘅話啦，可以睇見開發商嘅呢個智能門鎖啦，交付標準啦。可以指紋同埋用密碼，可以用手勢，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後邊嘅話呢就係全屋嘅呢個電閘啦，功能區分啦都寫得非常之明白噶啦。跟住嘅話呢，我哋可以睇見呢邊嘅話呢門口仲有個好視對講機
呢個話啦就冇咩用啦，因為如果你朋友係一路用嚟，直接出去幫佢開門就得啦。跟住我哋鏡頭，我哋望下呢個廚房啦。嗱，可以睇見呢個廚房嘅話啦，都係非常之火咯，都係優質型嘅呢個廚房。嗱，可以睇見其實業主買翻嚟基本上係冇住過人嘅，因為點解咧？呢邊一啲油質都係冇嘅，同埋啦呢個全部都係高爐標準啦。嗱，呢個話啦都係美的嘅，開咗兩個爐頭啦，到時直接可以用噶啦。同埋啦呢個燃氣表，同埋啦呢個熱水爐、燃氣嘅呢個熱水爐全部開通好晒嘅，到時直接可以用啦。呢邊可以擺呢個雪櫃啦。空間非常之闊咯，優質型嘅呢個廚房。跟住我哋鏡頭，我哋去望望房間情況啦。首先嘅話啦，呢個100平方啦，佢係有2個衛生間嘅。我哋先介紹下呢個公共嘅呢個衛生間。公共衛生間嘅話啦，空間係比較闊落啲嘅。嗰個主人間嘅衛生間係細啲嘅。嗱，可以睇見呢邊鏡同埋呢個洗手盆都係非常之大。同埋啦，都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噶啦，推拉門都係有嘅，帶埋一扇窗，同埋咧呢個排氣扇啊，全部都係有晒嘅，同埋呢個都係有防蚊網啊，都係非常之實用啦，都係保持住非常之新淨，因為呢個維港灣嘅話呢係最新嘅二手樓。咁我哋睇下第一個房間，呢個係最細嘅房間，係嗰時開發商係延伸出去嘅交房噶。可以睇見其實呢套房嘅話呢，係有少少呢個漏水滲水嘅呢個痕跡啦。到時嘅話呢，一定係要叫物業嗰邊喺出邊油翻嗰個防潮嘅防水嘅嗰個油漆，都有幾遍就唔係呢種情況啦。後期嘅話呢，呢度都可以擺翻一個孭5嘅呢個床啦。咁我哋睇下其他房間啦，我哋睇下第二個房間。第二個房間嘅話呢，都可以擺到個孭5嘅床，跟住嘅話呢，呢邊可以喺一個呢個定制嘅衣櫃都係非常之實用嘅，空間都係 OK 嘅。咁主要話呢，呢個次臥室嘅話呢，可以打開呢個窗台嘅呢個門，出去就可以望晒一線環境啦，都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通風嘅。咁我哋去睇下主人間啦。主人間嘅話呢，入門之後，後邊係有個空間嘅，可以做到一排呢個衣櫃，都係非常之實用嘅。攝影師可以過嚟望下，哇！呢個衣櫃儲物空間非常之好，同埋啦都唔會話擋住呢個門，都唔會嘅。第一個呢個洗手間啦，獨立嘅呢個洗手間啦，哇，都係非常之通風嘅，因為呢個洗手間有乾濕分離，同埋都係帶埋一個窗嘅。馬桶呢啲全部都係有晒嘅，唔使後期再去整嘅。呢個主人間嘅空間都 OK， 擺咗個孭8嘅呢個床，跟住嘅話呢，其實呢個床可以擺過去呢邊都可以擺到個衣櫃嘅，都可以擺得到嘅。可以睇到呢個主人間啦，有啲唔一樣，就係我哋主人間後面嘅呢個背景牆啦，都係做得非常之呢個美觀嘅啦，非常之好睇都係 OK。咁我哋睇下呢套房嘅呢個景觀啦，哇！真係一線冇地環境，哇！真係非常之舒服。同埋啦，呢個牆嘅話呢，都係有少少滲水都係叫物業嗰邊去執嘅，去整下嘅。呢邊高樓嘅話呢，唔知有冇過嗰個自保期啦。如果係冇過嗰個自保期嘅話呢，物業嗰邊可以免費維修嘅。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呢，就差唔多睇完啦。我哋花少少時間做個少少總結啦。好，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呢，就睇完啦。我哋介紹下呢套房嘅優點啦，同埋缺點啦。首先嘅話呢，我哋先介紹下呢個優點啦。首先，我哋呢套房嘅位置非常之好。我哋呢棟樓呢套房嘅話呢，係屬於係維港灣嘅小地塊最前邊嘅2號樓2棟。望出去嘅視野非常之開闊啦。呢個唔使講啦。100平方做咗個3房2廳2衛嘅一種設計。主要話啦，我哋呢棟樓嘅位置非常之好，同埋啦落樓
就可以到沙灘啦，落樓就可以搭嗰個穿梭巴士去市場啦，免費嘅。跟住嘅話呢，落樓行少少路就可以搭個京橋巴士，可以返深圳啦，非常之方便。同埋咧，我哋二樓嘅話呢，呢個樓層低啲，二樓嘅話呢，呢個利用空間都係比較大啲啦。同埋啦，都唔使去驚話會停電啊，都唔使驚。二樓呢個風景都係非常之好啊！主要話呢套房嘅話呢，基本上都係家私電器都係齊全嘅，基本上都係拎包咗住啦，唔使去整嗰啲嘢噶。嗱，我哋講下呢套房嘅缺點啦。呢套房嘅缺點啦，都係好明顯啦。首先嘅話啦，二樓嘅一個樓層比較低所以話呢個蚊蟲嘅話呢可能會多啲啦。同埋啦，我哋呢套房話呢係有嗰啲少少漏水滲水嗰啲痕跡啦，到時一定買之前一定係要解決呢個問題啦。到時飛仔都會幫你去整呢啲嘢啦，都唔使去驚噶。嗱，仲有嘅話呢，呢套房仲有一個優點嘅話呢，就係低於呢個市場價啦。因為我哋呢個最前排基本上價錢都係90萬左右。嗱，呢個樓層低啲，所以話呢價錢非常之平。樓勢28000就可以攞地，單價先至6000蚊多啲。呢種景觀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買得過嘅。咁如果話睇到呢度仲未訂閱飛仔嘅話呢，不妨可以幫飛仔點個免費嘅訂閱啦。多謝大家。如果話你想過嚟睇樓都冇問題，提前1日或者話半日時間同飛仔講啦，跟住我哋公司可以安排專車直接從蓮塘口岸或者話羅湖口岸車呢過嚟睇樓。嗱，睇完呢套，如果話唔中意嘅話呢，我哋仲有其他房啦，新樓、二手樓、大啲、細啲嘅單位，全部都有晒。好多嗰啲筍盤資源都係優質啊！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呢期話呢就講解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